就拍緊一支好罕有嘅 Prime Copper 銅身嘅 P28。咁啊咁啱我朋友嚟探我咧，就拎咗過嚟，咁順便拍下啦。咁佢咧要喺日本先揾得到呢一支銅身出俾馬路易換嘅28 kit。呢個係T26改嘅喎。係啦，呢支就係 P26改出嚟嘅28。咁啊彈夾咧下半橛咧都係換落去短身啲嘅，一陣間拍埋俾大家睇下啦。咁呢個柄咧係玩具柄嚟嘅。嗱，下低呢半橛咧就係嗰套 kit 包埋嘅，上半橛就用翻早期嘅馬路易彈夾，即係長腳換短腳啦而家。咁啊當時都好細心嘅，咁呢個 block 咧都係分離咁樣去製造嘅，就唔係一體嘅。咁睇到啲弧位都好靚啦，非常之精美嘅銅製 kit 嘅 P28。